就再行下公司啦。大家看到呢度盤古火鍋，呢個鍋係好新㗎啦，又嚟風雅超市。食完買完雲片糕，又睇咩糕嚟啦？係咪好嘢嚟嘅喎？OK， 哇，好大啊！係啊，好大啊！即係好似係咪呢間風雅又係好新嘅？1年啊，開咗1年，開咗1年新嘅呢個。哇，真係好大喎！風雅超市1年新嘅啫噃，係啊，你睇幾有日本風啊！呢個就係日本風，係啊，日本超市係啊，包喺度。所謂嘅可能北海道小丁。Mexico 冚嘅部機啊，和茶，韓國啦。哦，係啲，因為佢旁邊嗰間都唔係貴啊嘛。青椰軟糖。哦，比 New York 平喎，根據 Asia。哦，係啊，平過 New York 啊。鹹魚茶，山藥擺嘅。但依間冇頭先嗰個大統華咁大喎，我覺得大統華大啲。老梅乾，係啊，濕星嘢多喎，係啊。Cookie 1年新嘅咋，因為1年新。嗱，依度都好興賣熟餸，熟餸好興喎，依度啊，滷水，滷水金錢肚，雞架，蜀江酥餅，豆腐花。嗰啲雞啊，火肉雞13蚊雞。唔係，我呢個碟底嘅，佢唔係條燒臘，佢做餐館啊，做水啊。咁佢落1-2個星期咧，佢燒臘嚇？OK，唔好咁大聲。但係呢度啲嘢好似冇嗰間咁多喎，係嘛？如果你話2間，我揀我就中意行呢間啲咯。係咩？哦。可能我中意食啲咯。因為我好少行超市嘅，所以就。
夏菇草、羅漢果草本飲料。哇 ！Starbucks 咁大支啊！Mocha iced coffee。我覺得大統華大啲喎嚇。哦。係咩？我覺得大統華多啲喎。都好大，好大。賣肉嗰度仲大。哦，睇下啲肉啊。豆漿都好平啊，2個9毫9。2樽先4個半。係啊，抵啊嗬！New 幾錢一樽啊？誒，呢啲紅豆冰係嘛？紅豆沙。嗯，呢啲好耐嘅，唔好食，唔好食，唔好食。唔好食啊！唔好食，唔好食。哎呀，喺機場嗰度諗住抌啊！我手下留情。唔使啊！表哥話要整咁樣嘅紅豆沙俾你食㗎，唔使啦就。係啊，話要佢碌柚，越南青柚啊！越南青柚啊！水晶梨。而家係1比1.3係嘛？係1.3幾啊，1.3幾啊，1.3幾。加埋低咗好多。係啊，加埋低啊。咁啊仲抵食。係啊。我成日扮超市，同佢一齊去。佛跳牆、極品蠔油，呢啲冇買。又我買豬啊，買豬又買豬。啊。生菜疫情嗰陣時咧，我就係間超市去拍視頻啦，啊，係啊係拍，係嗰陣時累積粉絲就係咁啦，係啊，就係嗰陣時咁累積粉絲嘅。依家拍咗冇咩人睇㗎啦，嗰陣時疫情嗰陣時一拍，哇！嗰陣時亂咁拍到人哋啲一邊睇一邊鬧都係咩啦？係啊，嗱啲辣椒呢啲價錢先正常，頭先咪話好平，5蚊磅。5蚊磅哦。洋辣椒。風雅。絲瓜。白肉苦瓜。好乾淨啊！係啊，好就一年新就好乾淨啊！12個9毫9特價，西瓜。好大個。啊！網紅藍莓啊，咁呢個貴過 New York 喎，點解咁貴啊？11個9毫9，係咪因為佢大啦嚇？係咪因為網紅啦嚇？寫住網紅。只係網紅係，網紅就貴啦啊！哦，咁啊。係啊係啊。有陣時都平啲啊。不過我哋係美國。要8蚊咁貴咩？哇！呢個廁紙金枕頭金襪啊！
呢啲入面，呢啲唔係6蚊嘅呢啲。哦，咁啊，因為冇個網紅多數係咁啊。墨西哥藍莓啊，因為冇咗個網紅嗰個字啊，係咯，爭唔到幾多。我打咗好多㗎。嚟呢個荔枝超甜啊，妃子笑，哇！呢啲好大啊，空運越南荔枝，越南荔枝好似你喺網上話一粒荔枝幾多錢？ 7毫半，真係7毫半喺西雅圖啊，西雅圖唔係10蚊磅。 10蚊磅啊，呢個好大粒啊！哇！喺西雅圖7毫半紙一粒啊，嗰啲荔枝。係旺季嗰陣時咧，299嘅。係啊，係真係299，我哋嗰度都係299。金枕頭榴蓮，嗰啲哇好靚，哇小蜜蜂芒果，邊嚟啊？要唔要個小芒果食下嚇？啊？食唔食？係咯，你買邊種啊？你等佢揀，等佢揀，揀啊！你揀，你嗱表哥揀啦，表哥揀啦，表哥揀。你揀。我唔識揀啊呀！我真係唔識揀啦，你揀啦，表哥你揀啦。誒表哥係都要買俾我食喎，頭先係買俾 K 姐食，依家係買俾我食。唔知邊啲好？啊！呢個咁樣啊？小蜜蜂芒果啊，呢個空運而嚟。呀好。小蜜蜂芒果。你揀啦。揀到 OK 為止。好。哇！嗰啲榴蓮味好重啊嚇！啊！呢個綠光。嚇？呢個咧？哇！嗰個是但啦，是但。哎呀，呢個6個，呢啲8個。端清啊，端清。好。啊，端清啊。小蜜蜂芒果，好夠啦，多謝表哥 ，OK， 哇，你幾好啊！話都未有人買過嘢係咪先？你啊日有人買嘢俾我，係表哥買嘢俾我啦，係咪先啦？好多謝表哥嚇。係。呢個小蜜蜂芒果，哇！呢度仲有食 Q，